舊定係新式？睇清楚慢慢分析。歐陽震華係我親戚，錯佢大把劇集做，我得嗰少少知名度，fans見到都圍住晒，逢係靚仔就偶像派，我靠實力你捧我場，咪當我係孔慶祥。雖然好話唔好聽，發惡夢都見到。She bang she bang， 我係 Daniel Wu， 邊個教我 cool？ 我係 Daniel Wu， 邊個教我 cool？ 我係歐陽靖，你想做明星？冇錯冇錯，我想做個 Hong Kong superstar。做明星好食好住，就算刀仔鋸大樹，點都係要搏一鋪，但係唔好太風騷。無論男女高矮肥瘦都可以做，只要你有信心爆棚。冇錯，唔係我就係你，唔係你就係我。每人個目的唔同，佢哋話你發緊8日夢，你就笑哈哈，大聲同佢講我